大家好啊，我係 Alex 啊，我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香港嘅期指交易市場同埋一啲技術嘅指標。咁咧，首先我哋呢個技術課程叫 H1EX 啦，會介紹期貨交易嘅市場分析啦，同埋交易策略嘅。咁我哋先睇下呢個香港個期貨市場，咁係一個5層嘅架構㗎。咁大家可能都知道啊，香港個市場我哋有一個三角形。高層、低層到底層，咁就基層就係散戶交易投資者啦。嗱，根據統計咧，其實呢個結構咧係一個倒三角形嘅。點樣倒三角形咧？即係我哋上邊一個係監管機構啦，港交所啦，咁啊呢個係規則制定者嘅市場規則監管。咁啊第二層面咧就係或者調翻轉啦，第二層面、第四層面啦，咁呢個就係叫做市商啦，即係嗰個所謂莊家啦。投行啦，咁啊負責流通量嘅咁之後第三層咧就係機構投資者啦、資產管理啊、進出基金啦、大嘅分啦跟住咧第四層咧或者叫做可以調翻轉第二層啦，咁就係呢個經紀商啦。經紀商下面之後我哋個散戶，咁所以我哋睇到咧嗰個根據統計咧，散戶嘅市場佔有率咧就37%嘅。咁成個市場嘅機制上邊咧，其實有層層疊有管理喎，第一證監嘅管理啦。呢個做市商大戶，即係呢個莊家，所謂直村莊家啦，咁佢哋嘅規律啦咁呢個已經係豁限咗成個市場嘅一個方格係點樣啦。咁包括埋呢個機構投資者啦，機構投資者啲大嘅資產管理啊，咁佢哋嗰個成交量咧就形成咗成個市場嗰個方向。咁跟住經紀商啦，咁然後我呢啲散戶，咁我哋散戶係一般我哋喺嗰個交易嘅情況裏邊，我哋點做？我哋點做咧？咁我哋散戶裏邊一般我哋做交易嘅期指交易，大家啲朋友都好清楚㗎啦。我哋會有啲好多嘅同學都會用呢一個方法嘅。條平均線啦，price action 啦，RSI 啦，MACD 啦，stochastic 啦，Bollinger Band 啦，volume profile 黃金比率，或者再深奧少少嘅用呢個江恩理論。咁離唔開啲9種，可能有啲更加少啲嘅，譬如 order flow 啊咁嗰啲個別嘅啲 Merfline 比較專業嘅指標都會有人用嘅，呢啲係比較多人用嘅，譬如平痛移均線呢個譬如係一個 RSI 平共移均線呢個 Bollinger Band 呢咁嘅結構裏邊去分析一個成個大市嘅走勢，用日線圖方法嚟判斷個大市嘅走勢。咁跟住KD 線啦，即係個 KD 指標啦其實即係 stochastic 啦，或者 price action 啦，stochastic 一樣嘅啲咁嘅接近嘅。咁咧就 K 線即係話咧，我哋睇呢個 price action 咁樣啦。咁跟住如果先進少少嘅，可能會睇埋 volume profile 啦，volume distribution。再叻啲嘅可能會睇埋啲沽揸位咁樣買賣比率咁樣。咁跟住黃金比率啦，黃金比率 price projection 咁都係一個好流行嘅做法嘅。或者再深少少用江恩理論啦，咁但係咧呢一紮咁嘅技術指標咧，都係其實我哋散戶咧喺一個既定嘅框架裏邊，既定框架咧就係交易所嘅條例同埋做市商嘅流通量管制同埋機構投資者所造成嘅交易量，佢哋想做嘅嘢同埋呢個即係有4層嘅監管喺樓上壓住我哋。投資者，咁我哋投資者、散戶投資者咧，只係喺呢個區間裏邊咧進行我哋嘅交易啦。咁我哋交易咧就我哋估計佢哋上邊呢4層人士嘅4大層嘅行走方向，其實就框咗喺裏邊。咁我哋用呢啲好多複雜嘅分析工具咧，就係去揾出嗰個空間啦，究竟見頂見底未啦？譬如我哋睇下呢個。譬如呢個Bollinger Band 好多人都用啦，保頂，保一間通道頂底部，一啲移動平均線嘅 crossover，都慢性嘅指標喎，但係呢個 RSI 咁嘅等係慢性指標嚟，咁跟住 volume profile 可能會貼近啲，因為呢個咧就係檢測到個市場嘅成交量嘅沽揸比例 POC 究竟係向上定向下買入定沽出多咁樣啦。咁黃金比率作為一個比較都幾先進嘅一個方法做呢個 price projection，咁但係都係基於佢哋嘅框架裏邊，佢哋升咗上去，我哋先知道啲出咗啲指標啦，先知道原來係到頂，到咗底，咁我哋先至知道原來到底，咁都係要睇啲圖表嚟決定嘅喎。咁但係對上呢幫人嚟做嘅話，其實佢哋會唔會係
睇住個圖表嚟做啊？唔會㗎，因為佢哋已經既定嘅價格，佢一定喺最頂嗰個價格已經所有上面4層人士嘅共識，我要沽㗎啦。咁然後先出咗一個壓力，咁然後我哋先陰陽中先出現。咁你諗下，一支我哋譬如我哋講 price action 嘅話，我哋有3支陰陽燭起碼結構，但係一支陰陽燭裏邊可以結構成點樣嘅咧？大家比較細分嘅圖俾你睇下。譬如而家我哋見到一個咁嘅旋轉側側嘅圖表，咁我哋見到咧就係一個陰陽燭啦，咁支陰陽燭行完先至叫陰燭啦，嚇陽燭行完先陽燭啦。咁但係如果譬如我哋細分一支陰陽燭裏邊咧，我哋會睇到咧就係一個叫做 numbers bar， 呢個 numbers bar 可以睇到啲沽揸比率，可以睇到沽揸比率。咁即係其實一支陰陽燭咧裏邊咧，原來咧拆開咧，即係拆骨板咧裏邊睇到咧，原來每一支陰陽燭裏邊咧個成交價有喺個成交價位裏邊嘅喎。咁我哋睇陰陽燭咧，定係話咧為3支陰陽燭見頂回翻落嚟先見到成為一個方向。咁但係其實喺支陰陽燭裏邊已經係有一個睇到好清楚嘅，究竟係邊個倉位揸邊個倉位沽。咁最頂呢個位就係莊家要壓落去嘅位啦。咁後邊呢啲成交成立咗之後，我哋嘅散戶先睇到。咁如果呢一隻嘅 order flow flipping 咧，就會透明少少啦。我哋睇到邊個價位沽揸，幾時變咗沽倉，幾時係揸倉上，幾時變咗沽倉，沽倉去到邊度底下，去到邊度，然後發覺咧先至有人反應翻做翻啲揸倉上去。咁呢個咧就比較先進少少，可以透明地睇到支巴裏面嘅沽揸位。咁但係如果我哋用一啲滯後嘅信息嘅話，咁譬如我哋用呢個price action 嘅話，咁你又要好複雜咯，好似今日咁樣又上咗落喎嚇，3次上市喎，咁啊琴日呢度你要行完啲3支巴，然後你先至知道調翻轉喎，係咪？好啦，咁嘅時候咧，我哋呢一種透視嘅方法睇到啲成交比率嘅話咧，我哋好早就已經知道，咦原來呢個市場要行啦喺呢度喺呢度要翻轉頭落去啦沽倉開始建立。咁其實如果我哋翻轉頭睇呢個咧，即係話咧，如果你用3支陰陽燭去做成一個結構嘅話咧，遲㗎咯喎。咁如果你係用移動平均線，仲慢啲，點解啊？你要5支陰陽5 cos 40比例比例舉個例5 cos 40，要5支陰陽燭形成咗一個5支陰陽燭嘅移動平均線，分鐘圖先啦，5分鐘啦，跟住仲有個20，即係20分鐘，然後先至係一個有條20平均線。即係5 cos 40，咁即係5分鐘20分鐘交叉先至會見到有個向上定向下，咁好遲㗎咯喎，因為點解啊？去到個底部嘅時候，個莊家大戶嘅規律就喺呢度要揸嘅，即係等於 deal maker，我呢度共識，我哋話一齊揸上去啦。咁但係到我哋睇嘅話，要過咗20分鐘有個 crossover 先上去，咁所以咧圖表永遠係滯後，策略行先，圖表滯後。咁我哋要知道呢個莊家究竟嘅策略喺邊度？咁莊家又有莊家嘅系統，咁我哋點樣知道莊家究竟上面4層做乜嘢咧？咁叫莊家系統啦。咁我哋 H1EX 就教呢個莊家系統。莊家大戶系統市場嘅運行操作究竟點運行？咁每個月有個規模嘅，咁我哋會知道佢哋上下3路啦，即係我哋叫做俗稱叫 S1、S2、S3啦，R1、R2、R3咧呢啲支持阻力，咁都係大戶喺月初結構做好嘅。咁莊家每一月個運行期指咧，你見到佢好似好混亂咁，其實唔係嘅喎。咁期指每日嗰個成個月嘅運行規律咧係有一個既定規律嘅喎，叫波幅尺。咁呢個就係成個月大戶部署嘅格局，每個月都唔同。每日嘅資金流向，咁你每日睇到啲期指咧就發嚟發去，覺得以為好難炒喎。我同學同嗰啲朋友覺得期指好難炒喎，都唔知佢想點。咁但係就係期指咧，佢有本身咧。莊家其實行電腦盤行20年㗎啦，咁之後個期指點樣喐咧？係佢有個 algorithm 計住，咁同埋佢幅圖唔係佢炒出嚟，佢跟住嚟炒，佢製造出嚟俾你去炒，俾你去睇㗎嘛。咁其實咧好多時候咧，作為散戶就好被動，因為佢製造出張圖出嚟俾你睇咧，係個好技術陷阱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先前翻咧，好多朋友咧就會用翻好多嘅方法。好多個方法先拆解到原來嘅莊家究竟點樣嘅，咁但係最重要一點就係佢究竟佢哋月初係想做咩咧？咁我哋喺呢個系統咧就會好快好先喺結算前呢日已經知道成個月嘅結構係點樣。
莊家位行到邊度會翻轉頭，我哋好清楚。每日期指方向點樣走，會清楚。期權嘅部署，期權呢點樣做？咁我哋有個 spreadsheet，我哋有兩個 spreadsheet 系統嘅，一個就係呢一個，呢個就係每日睇個資金流向，每日嘅資金流向，所有月份嘅資金流向每個月喺度睇到晒。成個月嘅資金流向，我哋喺月初就會喺呢度定到㗎啦。OK， 咁我哋呢一個係一個非常詳細嘅，根據港交所下載嘅數據計算出嚟嘅一個每日嘅倉位部署。咁仲有每日嘅期指咧，就有另外一個 spreadsheet 嘅一個 Excel。呢個 Excel 咧就係根據DDE。如果你有呢個 DDE 嘅功能嘅，咁咧就可以直接咧就係生龍活虎咧，咁咪睇到呢個 DDE 咧個數據會行。咁佢咧上邊就係莊家系統嘅結構啦。咁啊呢個 Excel 裏邊有晒莊家系統嘅結構同運行數值。咁咧成個月嘅結構啦，同埋每日嘅結構都喺呢個廊裏邊啊。咁好清楚，咁係即使會係行咁，但係佢就唔會自動交易。會自動交易咧就要我哋行我哋 HSFX 先可以自動交易。咁呢個就話俾你聽個數據，呢個圖都唔使睇嘅，咁知道個市係行到邊度啊？市行邊度？咁咧就OK，咁呢度有兩個系統嘅。咁我哋再睇下啦，我哋過往嘅一啲我哋每個月嘅 seminar， 每個月嘅結算前一日 seminar， 我哋有個 roadmap 嘅，即係個市係點行嘅。咁我哋睇下啲過往嘅業績咧，定係用期權嚟做交易。10月份我哋見到個頂部做個274 put， 咁啊去到10號啊，2號做10月13號到底部，啱啱呢個 TPO 就係我哋預計嘅 TPO 目標價到咗就1315點，咁呢個 transaction 就410個變咗1315點。如果做兩張咧，41900變咗131500咧，就變咗賺得89000。咁啊9月份一個方向嘅啫，係見底上去，都係用翻啲 TPO 我哋嘅莊家價位嚟做。咁咧做一張254 call， 咁就係309開1151停，咁就係賺咗12萬兩張。咁啊7月份啦，咁7月份又係一個單邊，其實一個單邊方向見到底橫行區突破，我哋見到個莊家係要做上去嘅，咁就係做一個244 call， 咁啊339點去到呢個7月1號1489點，咁啊好多例子嘅，咁譬如一個月可以做兩個方向啦，先低上去，先高上去234 call， 咁234個378點跳咗1000點，咁咧跟住咧就240 call， 呢度上去應該240 put 落去，咁啊由呢度上去咁咧就 OK， 咁咧就呢個5月份咧，5月份咁啊我哋好多月份喺度嘅，大家可以參考下啦，過往嘅啲業績，今年全年嘅業績都係一個單方向。做期權每個月都可以揾到一啲唔錯嘅收入。咁啊，過往嘅業績就唔代表之後嘅業績啦，以後業績都要我哋自己親手去做啦。所以呢個係一個大家要記住啦。咁咧就每個月嘅方向都唔同嘅，咁就唔可以用呢個方法嚟做翻，即係唔可以用翻呢個做邊個行使價嚟做將來嘅。咁大家記住啦，呢個係過往業績嚟嘅，係已經發生咗嘅。咁都有兩個 trend 啦，一個向上，呢個向上啦，咁加埋都有成7萬幾。咁啊2月份咧又係兩個 trend 嘅，一個向上，跟住大橫區突破向上，總共都係賺到唔錯嘅收入嘅。咁啊1月份咁啊一個向上，咁呢個每個月我哋都有咁嘅基於嘅方法咧，去做到一個用期權做個 range。咁期指方面咧，其實我哋按照莊家嘅方法咧，我哋可以絕對揾到晒咧啲轉角位嘅。咁形成咧，我做 future 做期指嘅時候咧，就唔使一日咁多出入，咁我要按照啲轉角位咧去做我哋交易。咁啊，期指同期權嘅方法都係按照價位嚟做，咁就唔使睇圖表嘅。呢個圖表即係顯示轉角價位嚟啫。咁因為我哋係有一個價格顯示，話俾你聽，我哋成個月應該喺邊啲地方去做轉向。咁睇住個 spreadsheet， 睇住 Excel 就得㗎啦，唔使睇圖。咁呢個咧係解除咗我哋睇圖表嘅一啲困惑，因為我哋用莊家嘅價位咧，莊家系統嘅成交價嚟做咧，即係佢哋嘅沽渣位嚟做咧，咁就絕對可以避過晒啲圖表嘅。變咗圖表輔助性啦，你可以睇圖，但係我哋一定係先圖表去行係最好嘅方法，知道晒佢哋邊度會沽渣位，咁呢啲沽渣位係好貼嘅，咁我就唔着個睇啦，咁有好多每個月份都係咁樣嘅，咁跟住呢個咧就係我哋2024年我哋每個月有個 seminar 結算前一日，咁seminar前一日咧就係會講一個出嚟個 roadmap 嘅下嘅個 roadmap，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喺Facebook 裏邊有個 recording。咁見到咧就係呢1年前嘅 recording，就係我哋結算前一日嘅出嘅呢個上下嘅
R2、R3、S 咧係3啊，上下三路嘅支持阻力，咁跟住咧就嗰個月嘅個某上邊度係啦，呢度嗰個月嘅真正行使方法就咁樣啦。咁呢個咧就將另外一個 video 咁就2024年、2023年都有個 video 嘅，就係、是、拍咗成年嘅 past record，咁啊99%好準確。90%啦嚇，太誇張，因為有啲可能有啲出入啦嚇。咁啊係非常準確嘅。咁大家如果興趣咧，可以留言咧。咁我將呢個2024年或2023年嘅啲 track record 啊，睇下佢成年嘅部署係點樣嘅。咁跟住後邊嘅結果係點樣啊 ？OK，咁咧就可以大家可以睇下呢個 video。咁有興趣嘅就可以譬如有問題可以隨時問我啦。咁如果有興趣睇啲以往嘅業績啊，2024、2023嘅一啲成個年嘅估揸位究竟點分佈啊？咁啊可以話俾我聽。OK，多謝大家。咁啊大家記住啦，期貨交易係一個好高槓桿嘅一個投資行為嚟嘅。咁啊可升可跌係一個零和遊戲嚟嘅。咁所以咧就係自己要決定嘅投資風險啦。OK，多謝大家，拜拜。